加翻女巫得唔得啊？冇女巫，狼人咪好易贏咯。我哋不嬲都唔玩女巫嘅咧，你嚟得就冇咁多爹咧。好，大家眯埋眼。3、2、1，請大家開眼。4號玩家死亡。屌，你自己玩啊！你玩飽佢啦！死亡玩家，請勿發言。我有嘢想講啊！我係小女孩，我啱啱見到2號佢係預言家，佢查1號嘅時候，明明 MC 話佢係好人，但係之後去到狼人要開眼嘅時候，1號佢又喂，你講真嘅？喂，我真係預言家喎，我真係 check 到1號係金水喎。我真係好人啊！你唔好屈喎，妹仔你識唔識㗎？講啲咁嘅嘢。咪係咯，MC 有乜可能出錯啫？我哋玩咗好多鋪㗎啦。但係3號又真係講得出2號查咗1號喎。我唔理啦，佢一定係鳩噏，我動意投走3號。超過一半生存玩家投3號玩家，3號玩家死亡。請你講你嘅遺言。點解你要咁做啊？咁擺到明你睇錯啦。唔係啊，我冇睇錯啊！你根本就唔配做預言家。